大家好，我係根。接落嚟呢啲説話咧，我想同方麗彤嘅阿媽同埋個親屬講。我係來自馬來西亞嘅阿根啦。我自己本身好中意即係聽方麗彤嘅歌啦。雖然我知佢已經唔喺度咗，所以我希望方麗彤嘅阿媽節哀順變啦。因為方麗彤做嘅呢啲歌呢啲嗰啲漫畫動漫啲 comics animation 嗰啲嘢咧，嗰啲 videos 咧，對好多人都有即係有幫助啦。雖然佢已經喺度啦，所以我希望兩個梁女士即係兩個方麗彤嘅媽梁女士啦，可以節哀順變啦，釋懷啦。佢雖然佢喺今年41歲就唔喺度啦，不過咧佢啲歌咧，好多人都會聽，同埋好多人都會緬懷呢個歌手啦。因為我好細個，我爸就唔喺度啦，差唔多係10幾歲啦，所以我都知道個咩心情嚟，嗰啲心情好難受啦。不過即係好在佢有好多作品喺網上，所以我哋都可以睇返佢之前做嘅嘢咯，同埋唱佢嘅歌嚟記住佢啦，同埋佢俾好多人都有好多嘅有啲人聽咗佢嘅歌會好開心，有啲人會有好嘅回憶，美好嘅回憶。所以呢啲嘢都係我諗方麗彤自己都覺得呢啲係佢想做嘅嘢啦，即係俾大家歡樂同埋開心啦。我希望兩女士可以堅持啦，加油啦，and then我哋會掛住方麗彤呢個人，即係你嘅仔啦。希望你即係我少少嘅心意啦。so 就係咁啦。同埋你哋真係教育咗一個好嘅仔。你仲即係方麗彤，你同方麗彤嘅阿爸，你哋夫妻教育咗一個好好嘅小孩子啦，好好嘅方麗彤。大家好，我係根。接落嚟呢啲説話咧，我想同方麗彤嘅阿媽同埋個親屬講。我係來自馬來西亞嘅阿根啦。我自己本身好中意即係聽方麗彤嘅歌，雖然我知佢已經嚟到啦，所以我希望方麗彤嘅阿媽節哀順變啦。因為方麗彤做嘅呢啲歌嗰啲漫畫動漫啲 comics
animation 嗰啲嘢咧，嗰啲 videos 咧，對好多人都有即係有幫助啦。雖然佢都喺度啦，所以我希望讓大家讓歷史讓即係讓方立同嘅媽讓歷史啦，可以應該順便啦釋懷啦。佢雖然佢喺今年41歲就唔喺度啦，不過咧佢啲歌咧，好多人都會聽，同埋好多人都會認為呢個歌手啦。因為我好細個，我阿爸就唔喺度啦，差唔多係10幾歲啦，所以我都知道個咩心情嘅，嗰啲心情好難受啦。不過即係好在佢有好多作品喺網上，所以我哋都可以睇翻佢之前做嘅嘢啦，同埋唱佢嘅歌嚟記住佢啦，同埋佢對好多人都有好多嘅有啲人聽咗佢嘅歌會好開心，有啲人會有好多回憶，好嘅美好嘅回憶。就呢啲嘢都係我諗方麗同自己都覺得呢啲係佢想做嘅嘢啦，即係俾大家歡樂同埋開心啦。所以我希望有嘅事可以堅持啦，加油啦！and then 我哋會掛住方麗彤呢個人，即係你隻仔啦。希望你即係我少少嘅心意啦。so 就係咁啦，同埋你哋真係教育咗一個好嘅仔，你仲即係方麗彤，你同方麗彤嘅爸爸，你哋夫妻教育咗一個好好嘅小孩子啦，好好嘅方麗彤。我希望有嘅事可以堅持啦，加油啦！and then 我哋會掛住方麗彤呢個人，即係你隻仔啦。希望你即係我少少嘅心意啦。so 就係咁啦，同埋你哋真係教育咗一個好
好嘅仔，你同即係方麗彤，你同方麗彤嘅爸爸，你哋夫妻教育咗一個好嘅小孩子啦，好嘅方麗彤。